我哋而家上咗嚟呢個13樓，唔係15啊，15樓。係啊，即係上咗嚟最頂呢度，咁就全部波波。咁你估我哋嚟做乜嘢咧？拍片。啤拿射箭。好啦，啤拿又嚟射穿牆。哇，好大聲啊！啤拿表演射箭，射穿牆。喂，爸爸聲喎。So it should be like this, lower. And release. Nice. Good job. Hold on. Okay. We're aiming for the blue cones, okay? Okay. Up. Like that. Nice. 咁呢度就係基本上所有啲攀石啦，我哋一陣就會去玩呢個攀石啦。咁每一日咧，我哋就會去玩呢度嘅斜滑梯啦。跟住再我哋要去滑浪，前面滑浪。呢度係船頭。飲咩好咧？好飲啊！呢個梅酒，極力推介粗牙嘅嗰個係幾多度啊？27啊，佢寫23嚟指23，但好甜嘅喎，藍色。真係好飲呢個，特別近噶。咁呢個就係佢嘅摯愛，就係嗰個Port Wine烈酒。我哋今日係揾到個靚位，呢杯我敬你哋，敬你哋，敬你哋嘅，敬你哋，大家飲啊！兩個酒9點鐘，你諗下3個鐘頭之後嘅我哋變成點？行兩步笑一步都，但冇諗到呢個少咁多。可能啲人7點鐘睇咗呢個就去另外一個咯，都好嘅。對於我哋有個好靚嘅位，頭先我哋落嚟攞位，勁擔心我自己分開咗。我哋有一晚成數係9點鐘嘅時候咧，要瞓覺，我仲係揾唔到位，所以我哋從此之後咧就要早少少落嚟。所以大家想揾好位就要早少少到啦。同埋呢啲 show 我覺得真係值得睇咯。Las Vegas 有開場睇先啦，拜拜。我哋啱睇完個 show，我哋一翻嚟係做咩咧？斟酒，我哋唔夠酒，呢條友已經咩事咧喺度？哇！哇！黐線！
全部都唔開嘅，淨係得我哋呢一間開啊，所以啲人咁熱情就係。好笑啊！喂，係喎，真係對面係唔開嘅係喎。對面係唔開，就得我哋開。我話我哋落嚟啦，好笑。點先？我哋得翻支 vodka 啫喎。Bella，你成支攞住去啦，不如。成支係個，你成支攞住去。得太型啦！我哋已經係果汁都冇啦，汽水又冇，唔該俾啲妹嚟食下。嗱，介紹大家真係飲呢支好好飲啊！之後可能我哋女仔口味，23啊，唔係32，23度，近距離俾大家睇下呢支，我真係覺得好夠味啊，好夠味。你啱，唔好大家原來佢咩數？百老匯數？係啊，百老匯，唉，飲完就係咁噶啦，答唔到嗰個詞語。你而家叫我講國語都冇問題嘅。仍然係點咧？我仍然係香港嘅國語，耶，改變唔到我嘅，唔知咩，點樣都改變唔到我呢啲廣東國語。我哋啱啱咧係執咗張房卡，我哋啱啱執咗張房卡。點解你咪想入人哋個房咩？我哋睇人哋個房幾多號喎？我哋係準備擺去 guest service 嗰度。有樣啊？唔係呢個樣，呢個話唔係呢個樣啊！呢個樣係佢嘅卡片嚟嘅啫，但係唔知點解呢條友冇理佢啦，佢已經及咗人哋房號啦，入唔入去好咧，入唔入去好咧，咁啊，我哋經過 reception 又唔交低，你想交低又想唔交低，睇個名先。呢條友嚟坐過好多次郵輪嘅喎，但係都唔見卡。OK，佢係 platinum 表演吞妹。因為佢粒核就好大粒啊！之後咧，我只可以咬。咁咪嚟一段普通話先。嗱，嚟一段啦。嗱，不如咁啦，嚟一段普通話介紹下，分享下你今次郵輪嘅心情，得非㗎？常開心。Cheers！跟住咬落去咧，係啲汁咇出嚟。我呢粒係特別腍。哇！我肚腩咗咁大嘅喂！佢頭先見到人哋咧搭 lift 啊，揸住碟 pizza。喂，係其實係可以成隻叫佢整嘅咯，佢 customize 一個唔 pizza。該啦，你吞到幾多啲快？佢見到人哋揸住一碟 pizza 係有8鬼。我話喂 Bella pizza，鬼佬定 pizza？要佢手上嗰碟 pizza 定係要個鬼佬？我唔記得咗佢咩樣，我淨係注意你睇淨係望住我淨係望住個個 pizza， pizza，我淨係望住個 pizza。個 pizza 啲 cheese 咧係好豐滿嘅，好豐滿嘅 pizza，好豐滿嗰個 cheese 啊！啊好豐滿嘅 cheese。佢跟住第一句就係講咩咧？點解佢可以攞咁多嘅？點解好似即係成底蛋糕咁樣攞翻個房食嘅咁？咁我哋因為飲咗酒咧，又口痕。咁究竟阿 Bella 明明頭先晚餐喺度，我食完田螺，我要食多一份，我今晚最多唔食 pizza。佢喺度呢個好似忍唔住。佢喺度諗田螺定係 pizza？田螺定係 pizza？咁梗係田螺啦，係揀咗咪？田螺啦，唔係真係好難食到田螺嘅，好食嘅田螺。但係依一刻佢又要食 pizza 啦，仲喺度諗緊成底喎喂！唔該你梳下。你睇我而家唔記得。都 OK。唔得咯，係真係，仲 OK 嘅，仲 OK 嘅，喂，肥咗。你着白色嘅 OK 嘅，你條腿有排玩嘅 OK。我除咗條腿，仲有你睇你，仲有條腿仲有咩啊？我除咗條左腿，除咗條右腿。佢係有2條腿嘅。又嚟。做咩？你又想得眼睫毛？諗住咧，佢行開咗，偷偷地嗌杯嘢俾佢飲。佢已經好快咁翻緊嚟，然後仲要帶咗咩啊？哇！成條嚟講，幾多件啊！哎呀，你睇幾大碟？啊，俾下睇。佢終於恨到啦！佢今日喺 lift 嗰度見到人哋，好想食啊！係真係好正。但係請問依家嘅幾多碟？而家係11點半。你咁樣真係好魔鬼啊！係啊！
我咪嗌杯嘢俾你，我真係頂唔順啊對唔住你唔使咁樣嘅，因為佢已經叫咗呢個 pizza 叫咗好耐，下次我唔俾你食田螺。哇！你講條芝士幾多？我想買杯嘢飲啦。好啊，所以你睇佢好食啦。哇！係真係好好食嘅。我唔知點開始。咁你自己揀啊！我揀咗俾你啊！依家你自己揀。嘢都唔我走喎，走都唔要啊！係。咁咪你玩你玩最好幫你食得有。So你諗住自己一個人。有其他人幫你食。我以為你calm down. Stay safe, Next song, I'll find you. Goodbye, lovely. 你唔好以為係飲滾水啊，佢有杯近嘢嚟嘅，佢有杯係3倍窩卡嘅 Margarita。好好玩咁樣咯，即係大家好似係一個 family 咁樣。Yeah, wonderful.做乜啫嗱？今晚咁成局咧？我都話條友噶啦，成鬼日有啲西班牙，好啊，中意贏條西班牙。
level 就係咁啊，咩歌都跳一餐嘅，好跳唔好跳都跳一餐，都有佢好啊，即係佢哋啲氣氛啊，各樣都好好嘅。有冇偷影到佢啊？有啊，唔收偷影啊，自然少少。好啦，我哋由得佢繼續夜跳唔知咩國籍嘅舞，我之後先同你哋開估啊！邊度地位跳咁耐都唔肯放手嘅，好好跳咩？頭先個男仔好似跳緊個紅裙嘅女郎，點解依家跳咗俾林唔肯放手啊？條友咧唔知點解好威級嘅，好鬼級啲唔知西班牙、意大利啊，嗱我睇下今次喺邊度嚟先啊！一陣之後開估。星期三。我唔可以咁真嘅。飲歌，我哋今晚係70年代嘅卡拉 OK。嗱，我哋而家就爬咗落嚟，啱啱喺間房睇落嚟嘅地方。阿探尾啱啱話 spot 度有 pizza 食。我以為佢轉過嚟睇咩，原來係要上鏡。